我其實即係關於我媽咪同我女朋友嘅事，即係其實我媽咪即係好早就同我老豆離咗婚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媽咪咧，係啊，然後咧我媽咪咧就一直為咗我咧就冇結婚。點解唔結啊？因為佢點講咧，即係或者你聽我講完啦。哦，好嘛？係啊，唔好意思。佢係咁嘅，即係佢即係為咗我做咗好多，我都唔知點去講啦。即係我媽咪咧，佢生得亦都係可以嘅，皮膚啊、身材啊都 OK 嘅。但係咧，佢而家咧，即係佢年紀嚟講嘅話，其實都唔係好大，同你差唔多嘅小丸子。你好大，幾大個啊你？我26咯。我39啫，點會同我差唔多咧？我媽咪比你大啲咯，我媽咪44。打個比喻，即係好比如煮飯，我媽咪硬係覺得佢煮嘅餸唔係我中意食嘅，然後咧我媽咪就話佢啦，點啊，乜嘢啊，然後咧我媽咪同佢講嘅要做咩餸啊，菜單俾咗佢啊，佢都做唔好。反正咧就係啊，反正咧仲有我唔中意着嘅嗰啲三角底褲，我女朋友咧佢就買咗蘋果嘅，然後我媽咪佢又覺得可能又覺得又買唔啱啊，點又去話我女朋友，我女朋友就唔舒服啦，就唔開心啦。哦，咁啊，佢即係佢啲底褲，你阿媽咪話佢買唔啱俾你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咁又係嘅。咁你講啦，咁陰公啊，原來。即係而家咧，即係我咧，其實我同我女朋友咧係已經偷訂咗婚嘅，但係咧就未擺酒。然後咧，平時即係我哋嗰方面嘅事，我媽咪就叫我女朋友去買嗰啲嗰啲套得啦，你唔好講啊，係咪套啊？係啊。你媽咪叫你去買嗰啲套？係叫我女朋友去買。然後咧，我女朋友佢就唔肯啊，佢反正咧佢就比較反感嗰啲事。點解反感啊？反感你媽咪管呢啲嘢係咪？係啊，即係講好多事咯，覺得呢度又唔得，嗰度又唔得咯。咁你問下人哋啊，你26歲噶啦，大個仔噶啦，你媽咪仲要管埋呢啲事啊？但係我覺得我媽咪管嗰啲嘢，亦都係為我哋好噶嘛，為我好噶嘛。為你好啊？點解為你好啊？為你邊度好啊？佢覺得因為係咁嘅，因為我哋結咗婚，我哋係偷訂婚嘅，又唔係算係結婚咯，即係酒亦都冇擺嘅。然後我媽咪認為我哋仲係男女朋友關係噶嘛，所以佢又諗住你未結婚，你唔可以咁點咯。然後咧，咁你有咗 BB，你咪可以結婚咯，都可以擺酒咯。阿弟弟啊，你而家都領咗證噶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領咗證就等於結婚噶啦，未擺酒都結婚噶啦，弟弟。但係我又唔想同我媽咪分開住喎，因為我女朋友嘅意思即係，如果我哋結咗婚，佢覺得佢同我媽咪好多矛盾，好多嘢嘈，然後咧就唔想住喺一齊，然後咧我亦唔想傷我媽咪嘅心啊嘛，因為而家佢就得佢自己一個人。點得佢自己一個人啊？因為佢而家佢離咗婚，佢亦冇結婚，亦冇人，就得我同佢噶，係我哋而家喺出邊都係一齊住噶。哦，即係你唔想失去你媽，即係唔想你媽咪傷心難過，係咪？係啊。唉，咁你女朋友咧又唔願意同媽咪一齊住？因為經常嘈噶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咁你點處理啊？定係唔識處理啊？係啊，我而家我都唔識點講，其實係咁嘅。我同你講啦，即係我女朋友，我之前就係因為我女朋友同我媽咪嘈交，嘈得比較犀利，然後咧我同我女朋友喺出邊亦租到有一套屋自己住嘅。然後咧而家咧即係我女朋友咧亦都有3個多月啦，然後我媽咪亦都唔知呢件事，我都唔想同佢講，因為我怕佢會傷心噶嘛，因為我哋訂婚冇同佢講噶嘛。然後咧，我媽咪佢係點啊？因為我講咗話，佢比較依賴我。然後咧，我媽咪佢係想生多一個 BB。生多一個 BB，咁揾你親生爸爸啊？唔係，佢係想即係想揾我嘅
其實佢已經做咗噶啦，即係佢揾咗我嘅精子同佢個卵子已經做咗嗰啲試管噶啦，已經而家都有一段時間啦。佢嘅，如果佢嘅話，你肯定係生咗白痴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唔係講嘢。但係佢已經做咗呢件事噶啦。我唔識得啦，阿傾。我女朋友呢邊佢亦因為知道呢件事，同我嘈咗好多。嘈咗乜嘢？就係因為我同我媽咪呢件事，佢阿哥哥，你有冇常識嘅？吓？我問你啊，有冇常識嘅你？有啊，肯定有嘅。你有常識嘅，你唔知道你兩個生出嚟嘅唔係好嘢嚟嘅咩？但我媽咪愛我噶嘛，我又都愛我媽咪噶嘛。你有冇搞錯啊，哥哥？你有冇毛病啊？真係，你我開開心心。小袁你好，拎明，我想問下你乜嗱？我又真係一個母親啊，我個仔係比你仲要大。覺得一個媽咪嚟講，如果個仔仔拍到女朋友，梗係想去結婚啦。你有廿幾歲咯，咁呢個你媽咪離唔開你，講好多嘢，你冇感覺到你媽咪有做戀嗰隻嗌戀仔狂啊！我問你啊，係你定係你媽咪同埋你係唔可以搞埋一齊嘅喎？我依家已經冇咗論啦。但我哋係愛噶嘛，我媽咪愛我噶嘛，我又愛我媽咪。愛你唔係咁愛噶，冇你媽咪個咩嘢邊嘢可以同你唔可以結合噶？你明白未啊？你係兩母子嚟噶，你冇讀過書噶？吓？你明？你唔使咁緊張，冇人話你。你有冇讀過書噶？肯定讀過啦，嗰啲西白文。讀過書咁你知唔知呢樣嘢係唔可以噶？點解你會冇咁咯？點解你會咁樣嘅咧？你加上你又有女朋友，你要嘅話，咁你咪生咪係咯？你同你女朋友，你而家都攞咗證嘅嗌就係你太太噶啦，吓法律上已經係承認你係已經係夫妻噶啦。咁加上你女朋友亦都有咗啦，點解你會同你媽咪會做呢一樣嘢？你同你媽咪，如果係真嘅話，個 BB 係唔正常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係咁嘅，係咁嘅，即係我嗰個試管係我媽咪嘅，但係嗰個卵係人哋嘅，知唔知？啱先又話你嘅，你可能你聽錯咗。我誤解咗。係係你講錯咗啊！佢話呢個閪佬話我引導佢講錯說話，話我引導人哋講，我冇引導啊，我自己都以為係啊。佢係咁樣講噶嘛，我都聽到。多謝阿拉里，佢好緊張啊！佢可能我自己心急吓，唔好意思啊，阿後生仔。你講啦，你講啦，唔使唔緊張。其實我就係講，因為其實哥哥仔，我同你講啊，其實你而家你係教培緊喺個，其實你係教咩三觀嚟㗎？唔係上次嗰對母子啊，唔係啊。親口講出嚟，係用你嘅嘢去同佢對嘅。怪不得你個老母就咁嫌棄你個女朋友啦，明唔明啦？其實你兩仔乸你唔知咩三觀嚟嘅，我唔明你仲好意思連上嚟？你醜唔醜噶？你係咪同你阿媽咩過啊？我都話個試管先係我媽嘅，知唔知？嗰個卵係人哋嘅，人哋邊個嚟㗎？啱先你唔係咁講噶，輝哥俾我講先。你話你自己話嘅話，你阿媽用你嘅同佢嘅，係咯，咁多人直播間啊，咁多人都聽到。你而家一話你即刻就話唔，可能我哋講嘅啫。可能我啱先我講唔係，你絕對唔會係嘅，因為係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個三觀非常之嘅，你同埋你阿媽咁，你不如同個媽過啦，費事揾個女朋友害人哋啦。唔係喎，我女朋友我好愛佢喎。你啲動機一講出嚟，你唔好當我哋傻噶啦，係咪咁講啊？由你講啲嘢，句都係以媽為主嘅。嗱，哥哥，你聽我講，如果你同埋你媽咪咧，你攞出嚟嘅基因咧係有問題嘅，要麼咧就跛天躝產，要麼咧就曲街敗巷，要麼咧個腦生出嚟咧就腦大生草嘅，要麼咧就基因特某咗變嘅。我同你講，到時候咧你點樣去承擔呢個責任啊？你話俾阿姐姐知。你話俾 Auntie 知啊，你可以叫我 Auntie 噶啦。你唔好話咩啊！你唔好話同你阿媽咧，哪怕同你嘅堂哥、堂姐、表哥、表姐都唔可以嘅，好冇？我都話我啱先講啊！
你呢樣嘢唔好理由講錯噶，係呢樣嘢係嗱，你嗱，就算唔係噶啦，就算係我舉手，我先。你講。就算唔係嗱，你睇下我聽你真係一上嚟講到依家嗱，你媽點樣唔中意你女朋友？你媽點樣？你媽點樣？對你女朋友如何這般不是？但係你亦都冇講到你女朋友有點樣好，咁你亦都講到話你媽咪好依賴你呢一樣嘢，你講嘅從中就已經係聽得出嘅，因為我亦都係一個媽媽嚇，我亦都係有仔有女嘅。咁如果個仔仔係拍拖係乜嘢嘅？有咩嘢大家可以有咩唔啱嘅可以講啊嘛？咁當佢細咪陣，當自己細路女唔識咪教咯。底褲唔啱嘅咪大家買到啱咯。點會咧？呢啲嘢佢大個噶啦，有自己嘅私隱噶啦，開開心心。咁大個人啦，你連個底係啊，啱先佢話佢媽。嗱，我問你啊，水產，你男人嚟嘅，你叫唔叫你阿媽買呢啲褲頭先啦？阿水產輝。我同你講啊，佢一直都係有緊路喺度，話俾你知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有冇叫你個裸模？你個裸模管你嘅？黐線，嗰啲咩屬於顧成年人，邊個管嗰啲啊？你等死啊你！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小朋友，哥哥仔。哥哥仔，我同你講，你咁壞咗，你學到咁壞，我同你講啊！你頭先人哋小燕姐姐講咗幾次噶啦，小燕姐姐講咗幾次，小燕姐姐點講啊？佢話你同你阿媽可以食嘅蒙上真唔啱嘅，你都仲冇反應過嚟，嗱佢又死警告我嗱，佢等緊。啊，同你講咗之後，你先開始編故事啊，冇開始話唔係你啊，冇。問咗你幾次咯？問你係咪同你阿媽？同你嘅，你真係問你，你話係，然之後如果又話唔係，你唔好逼人哋咧，人哋佢話講錯咗就講錯咗，咪當佢講錯咗咯。我當你講錯咗啦，係。咁你講錯咗，咁可能係佢真係講錯咗。咁問題係你講錯咗，我俾人彈槍啊！唉，我都唔知點問你啊。你講錯咗，問題係你而家咁樣嘅行為係累咗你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女呢一世噶。咁我問你啦，你阿媽以後生咗嗰個小朋友叫邊個啊？叫你？你哋佢同佢阿媽嘅事我都唔想講啦。點解要累人哋嗰個女仔啫？我都唔知啊。我而家問你，你唔使唔緊張，佢26歲啊！你哋唔好唔緊張，佢好細個咋，個後生仔嚟噶吓。26歲唔細個噶啦，小月。咁細啊？佢26歲啊，佢唔係6歲啊。而喺我心目中，佢都係小朋友。26歲，小月而家都好成，以為以前咧26歲啊。大學出嚟做完嘢都做咗幾年啦，邊仲細啊？咁你哋覺得大唔大個啊？26歲。大個仔噶啦，26歲。26歲，你啲結婚早嘅都已經，個仔女都已經幼兒園啦。嗰啲人又話26歲命好做阿爺，咁都得出嚟嘅。我講乜嘢好啊？26歲，我仔27歲，我仔大佢1年。咁人哋30幾歲做爺都有啦，37、8歲都有啦。小燕姐姐。係你好，小朋友，你好，後生仔。其實係咁嘅，我媽咪佢咧，佢可能只不過係比較怕失去我噶嘛，因為佢只係得我一個仔，可能咧佢就先咁噶嘛。先咁？係啊。你結婚啫，唔代表話你同你阿媽斷絕關係嘅啫。其實你同你阿媽，你等下我先啊！呢個隨緣話，小婉，我真係想講故事。你連咪講啦，你約阿二拎嚟講喎，呢個隨緣。你講。即係我媽佢覺得我女朋友對我唔夠好噶嘛，佢係咁嘅，係啊，因為所以佢哋唔係咁嘅意思啊，哥哥仔你會錯意啦，唔係佢而係你個媽就唔想呢個女人霸佔你，講埋白俾你啲啊，個女人霸佔佢啊，任何一個都唔。你就講埋你樣樣都話阿媽唔中意，喂，你有咩理由做阿媽嘅唔中意個女朋友？其實如果有提早阻止你啦，係咪？點解你結咗婚登記咗之後先係開始阻止你？我哋訂唔翻，佢唔知㗎，我哋登記佢唔知㗎，我哋冇同佢講㗎。咁即係而家佢都唔知啦。嚇？未知。而家都唔知。唔知啊，冇同佢講啊。咁你同佢講咪知咯？有 BB 都冇話佢知。但係我而家我就唔想同佢講㗎嘛，我怕佢傷心㗎嘛。傷心咩啊？我同你講啊，阿哥哥，如果你呢個即係所謂嘅老婆啊，如果你唔搬出去兩個住，你哋呢棟婚係結唔成嘅，話俾你知唔係？你不負面下嗱，人哋根本就人哋邊有而家咩年代啊？邊有咁多事㗎？邊有家譜嗰啲邊有咁多馬文㗎？你知唔知啊？人哋好多棟嘅魚。生完輝，你儲咗新抱未啊？我準備。你幾時儲啊？我去唔去啊？你話啦，我好傷心㗎喎。你上面咪嚟咯。但係我而家咧真係，你等等先，後生仔你幾時啊？你幾多號啊？阿生如輝啊？
輝哥，我可唔可以去吳峰嚟啊？唔使嘅，唔使嘅，你幾多月份誒儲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未知㗎。而家裝修個廳喺度掛緊冷氣喺度，快咗啦，差唔多嘅。呢個年代有咗 BB 未啊？未有香港㗎。哇！哇塞！我到時候去接新抱啊！你姐姐唔係姐姐喎，你通知我啊！你早啲。哥哥仔，我可唔可以同你傾兩句啊？你講啊！好，你講啊，你講。我唔知小圓記唔記得咧？我之前講過一單新聞，就係阿媽同阿仔，即係有咗嗰啲關係之後，個仔開始係好願意嘅，但係咧去到後邊咧，阿仔因為佢有咗老婆，但係阿仔忍受唔到阿媽嗰種控制欲，後尾將阿媽鋸咗。呢個係一個新聞，哥哥。仲有一單新聞咧，就係仲有一單新聞亦都係真嘅，就係個仔結婚嘅時候，即係兩對新人喺個台上邊嘅時候，佢阿媽就係攬住個仔一味咁樣錫，就當自己係新娘。後尾第二日即時嚟咗，就係咁嘅事啊！哥哥，你嚇到個哥哥震下聲。我講呢兩單嘢都係堅嘢，都係真實嘅。即係佢兩個人咪舉行婚禮嘅時候嘅，咁啊喺個台上邊嘅，個阿媽一直箍住個仔隻手，係咁喊，不停咁樣流淚。咁然之後咧，又攬住個仔喺度錫喎，好唔捨得個態啦。係啊，我估計哥哥個媽媽就差唔多啦。但係咧，哥哥，我真係奉勸你一句，呢啲嘢唔好做。你到底係點樣㗎，哥哥？咁你而家你媽咪係咩情況啊？係啊，特別第一單啊！你依家可能同媽咪有啲新鮮感，定係你嗰度？當你去到咁嘅年紀嘅時候，你要問清楚人哋同人哋個個媽咪有冇問題先。你而家當唔係我，所以我講佢知呢樣嘢啫。你而家你認定人哋個媽咪同埋佢有路啊？而家，但係你去到啲咁嘅階段啊，姐姐小圓。咁你覺得佢有冇路咧？你問下佢，你同你媽咪有冇路咧？啲阿叔咧覺得你同你媽咪有路。肯定佢從嗰度攬住你係咁錫，係咁扯實你啊！咁你正常錫下好正常噶嘛？你嗱，小圓你個衰仔，聽到未？更誇張噶嘛？你錫唔係同個老母錫嘅。